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見到今日呢個食材咧，就知道我哋係要整三文魚啦。講到三文魚咧，我諗好多人咧都會 struggle 嘅，就係點樣可以煮好佢啦，又或者咧點樣係可以整到入邊咧係夠滑咁樣。其實煮海鮮咧同我哋煮牛扒咧係有少少相似嘅，就係最簡單嘅煮法咧，都係個鑊上面煎香兩面啦，然之後咧送入焗爐嗰度焗佢一陣，跟住咧再拎翻出嚟 rest 佢。咁咧 rest 到佢嗰個中心溫度咧升溫升到去一個理想嘅度數就 OK 噶啦。譬如我哋今日要整呢個三文魚咁樣啦，咁三文魚佢中心溫度最理想咧就係45至到48度嘅。可能你會話，將嚿魚啊掉入去水嗰度啊，用慢煮棒較45度咁煮佢咪搞掂咯。係嘅，的確冇錯。但係咧，第一就係好多人咧未必有慢煮棒啦。第二就係咧喺澳洲呢度咧，我哋有一個好奇怪嘅法例嘅。就係咧，我哋如果餐廳咧去用一個慢煮棒煮呢一個食物咧，嗰個溫度咧係唔能夠低過55度嘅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要煮一嚿鱈魚，我想煮到佢中間係48度左右，我掉入去水嗰度用慢煮棒煮，我一定要用55度或以上嘅溫度去煮呢嚿魚嘅。咁變咗咧，好多餐廳咧，其實都已經放棄咗用慢煮棒咧去煮海鮮噶啦。咁我喺南大返學咧，又返咗年幾啦。其中一樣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學到幾有用嘅技巧咧，就係點樣去煎好一個三文魚啊，煎到佢入邊啱啱好。咁究竟當中嘅秘訣係咩咧？一陣間話你知。咁今日咧，我哋除咗去整呢個三文魚之外咧，你見到呢度仲有啲青口啦。咁咧，我哋就會用呢個青口，咪加少少cream 啊，同埋椰菜咧去做一個燉椰菜出嚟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開始煮。首先係預備材料啊！我哋將一顆紅葱頭咧切頭切尾，然後咧去走個皮佢，跟住咧我哋將佢切碎。之後咧到啲蘑菇啦，蘑菇我哋用啲濕紙巾咧係咁依抹一抹表面，然後咧就將佢咧切咗粒粒。跟住又到椰菜啦。咁椰菜咧呢度好大個嘅，我淨係切200克出嚟嘅啫。之後咧將佢切條，然後咧又係切碎晒佢。再嚟咧就係一啲雕草啦，咁啊淨係掹咗啲雕草葉出嚟，然之後咧剁碎晒佢。最後就係啲青口啊，咁我啲青口咧呢度大概有5至600 gram 左右啦。咁我哋要將呢啲青口嘅表面咧洗一洗乾淨佢，然之後中間咧如果有啲鬚嘅話咧，我哋向上咁樣拉，之後咧掹晒佢出嚟，咁樣咧食起上嚟嘅時候咧就唔會有啲唔好嘅口感啦。啲青口處理好晒咧，我哋就可以拎佢煮一煮啦。咁煮嘅方法咧就係加40毫升白酒，然後咧吸埋個蓋，開火。咁法國人叫呢一種煮嘅方法咧做 steam 啊，同我哋亞洲嗰種 steam 咧，即係隔水蒸咧好唔同嘅。咁咧煮佢1分鐘左右，等佢啲青口殼咧打開晒之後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將啲青口咧拎晒出嚟噶啦。然後我就會揀6隻最靚仔嘅青口咧留嚟咧，最後攞嚟擺盤嘅。其餘嗰啲青口咧就全部掹晒啲肉出嚟。咁至於個青口汁咧，我哋就隔一隔啲渣佢，咁啊留翻晒個青口汁，一陣間咧用嚟燉椰菜嘅。之後呢個青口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切碎晒佢啦。咁咧，我就將一個青口咧1開2，然後咧打橫咁樣切2刀，咁咧就將佢變晒青口粒。呢個燉椰菜咧非常之易做嘅。首先咧加啲橄欖油，開個中火，然之後咧我哋就將頭先切好晒嘅紅葱頭落晒落去，咁咧炒一炒佢，大概炒1分鐘左右，等佢咧變晒透明，然後咧就可以將蘑菇同埋椰菜咧都落晒落去啦。咁我哋 keep 住咁樣兜佢，咁炒到咧啲椰菜同蘑菇都變軟為止。咁
咁變軟晒之後咧，我咧就喺呢度咧落少少薑黃粉啊。咁我食譜入邊就冇寫到要用薑黃粉嘅，只不過咧呢個係我個人嘅興趣，想佢咧顏色好睇啲。如果你冇嘅話咧，可以唔落都得嘅。之後咧我就會落60毫升嘅白酒落去。咁咧我哋煮到咧嗰個白酒幾乎蒸發晒為止啊。然後咧就可以落埋個魚湯啦。如果你想知道呢個魚湯點整嘅話咧，可以去翻之前我哋教高湯嗰一條片，咁咧嗰度就會可以揾到魚湯嘅做法噶啦。又或者如果你真係話冇魚湯，你可以用晒個青口汁去。咁咧青口汁本身落100毫升嘅，如果你冇魚湯咧，就落200毫升嘅青口汁落去啦。咁落完晒啲液體之後咧，我哋咧煮滾佢，滾起咗之後咧就較個細火，咁咧由得佢喺度慢慢煮，大概煮10至15分鐘，等大部分嘅液體咧都蒸發走。咁我煮咗10零分鐘之後咧，液體咧剩翻1/3左右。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落埋呢個芥末落去，仲有就係啲青口同埋我哋嘅鮮忌廉啊。又係撈勻晒佢啦，我哋 keep 住個細火煮多5分鐘，最後到調味啦。咁因為個青口水咧本身都鹹噶啦，所以咧我就完全唔使加鹽啦。所以咧我淨係落啲胡椒落去啫。最後我呢度咧有少少麵粉同埋10克牛油啊，我哋將呢兩樣嘢咧輕輕咁撈一撈埋去，然之後咧就將佢哋落晒落去，咁樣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嘅汁咧濃少少又滑啲啦。咁攪勻晒之後咧，我哋呢個燉椰菜咧就完成噶啦。我哋先將佢放埋一邊，一陣再用。最後我哋煮埋個三文魚就搞掂啦。首先預熱焗爐去到190度，然後我呢度咧有一件大概500g 嘅三文魚，咁我將佢切開一半，然後咧就喺表面咧落啲鹽。咁記住咧，側邊兩邊同埋嗰個魚皮咧都要落啲鹽噶。跟住開個中火燒紅隻鑊，落些少橄欖油，然後將個三文魚皮先擺落鑊度。咁開頭10零20秒咧，我會用手咧撳一撳個三文魚表面嘅，咁等個皮咧可以均勻煎到。我哋做呢個步驟咧唔需要心急嘅，你想嘅話咧可以將個火較細少少。總之咧我哋就要均勻地咧將嗰個魚皮咧煎到香脆佢。咁我煎咗2-3分鐘之後咧，揭一揭起個魚皮睇一睇，咁你見到有啲部分咧都仲係未得嘅，咁未得嗰啲位咧，我用個鑊鏟咧壓一壓佢，等佢嗰個魚皮咧同嗰個鑊咧可以接觸多啲。咁咧我最後咧總共咧魚皮嗰一面咧煎咗5分鐘啊，然之後咧我就將個魚反轉啦。咁一反轉咗之後咧，我就會落啲牛油落去，大概咧20-30克左右。咁落完呢個牛油咧，我咧就用個匙羹咧不停將呢個牛油咧淋喺呢個三文魚嘅表面。咁呢個牛油嘅作用咧就係令到佢濕潤啦，同埋咧令到嗰個顏色咧再靚啲嘅。咁呢個動作咧做1分鐘左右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將個三文魚連埋隻鑊咧一齊擺入去焗爐嗰度焗啦。我哋用190度焗佢2到3分鐘。咁我呢一件咧就焗咗3分鐘。咁如果你嗰件三文魚係薄身啲嘅話咧，咁可能焗2分鐘、2分半鐘都夠噶啦。焗好之後咧，我哋將佢咧擺喺個烤架上邊，咁咧靜置佢5分鐘。咁咧，我哋 check 個溫度先。入邊咧，正如我哋一開頭所講，啱啱好就係45至到48度啊。嗱，我預計佢 rest 完之後咧，就會上到去52至到53度左右，即係咧大概會係 medium 咁上下。咁一陣間切開嚟俾大家睇下咧，就知裡面大概會係咩樣噶啦。不過切之前想大家聽下塊皮究竟有幾脆啊！脆到可以磨刀啊！跟住就切開嚿魚俾大家睇下，切落去嘅時候咧，中間仲係有啲啲軟腍腍咁嘅，同埋你見到嚿魚非常之濕潤，咁中間嘅部分咧仲係有少少未熟透嘅感覺，少少嘅啫。咁樣咧就可以確保我哋煎出嚟嘅三文魚咧又鬆軟又多汁。上碟之前，我哋興翻熱個燉椰菜先啊，然後我哋擠些少檸檬汁落去。最後唔好忘記落埋我哋之前切好晒嘅雕草，攪勻去興熱就 OK 噶啦。首先喺個碟上面放幾羹燉椰菜入去啊，然後咧就擺個三文魚上去，跟住咧唔好忘記我哋留起咗嘅青口，仲有呢度咧我有少少醃過嘅 kohlrabi， 咁大家冇咧係唔緊要嘅。最後咧我哋擺些少雕草喺側邊裝飾。然後咧，我呢度有少少雕草油，就我自己整嘅，又係啦，大家冇都唔緊要嘅。
咁樣咧，我哋呢個三文魚配青口燉椰菜就完成㗎啦。又到咗我最中意試食環節啦！一切落個三文魚度咧，就 feel 到佢非常之鬆軟啊！食起嚟，味道同層次都非常豐富，配埋個青口燉椰菜一齊食，有一種好香甜嘅味道。而最後落嘅檸檬汁咧，亦都可以中和翻三文魚嘅油膩，食落幾清新。另外我亦準備咗啲麵包啊，將啲麵包咧連埋個椰菜一齊食，真係非常之滿足啊！今日嘅影片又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 CLS 等多啲人咧可以一齊煮好西。如果想參考我更加多嘅食譜，歡迎瀏覽BigBoyRecipe.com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